蟹啦、瀨尿蝦啦、貝咧，瀨尿蝦呢樣新鮮嘅，鋪頭已經上埋啊，4款味道混在一起，有個杯嘅，10蚊成就可以一齊打包。呢個咧盡量食嘅汕頭係汕頭係都係食過潮州暫時嘅經過今次。汕頭多嘢食啊！係啊，嗰啲牛火鍋好食到曉飛，真係。咁啊，經過1個鐘頭都唔夠嘅車程啊，終於嚟到呢個叫做後門河綜合市場啊！呢度係做咩？呢度梗係食海鮮㗎啦，尾每一餐都係海鮮，係每一餐，真係駭人聽聞啦！如果我再留喺度咧，應該更多都係海鮮。我幾乎每一次嚟到汕尾都係食海鮮嘅，真係平嘅。咁啊，我就計劃咁嘅嚇。首先咧，而家先10:20都未夠，咁啊簡單買少少菜。夫人啊安排咗買菜。咁啊先頭咧，我喺外邊就見到啊，都有嘅。嗰啲農民阿姨攞出嚟啊，對面已經有啦。買少少菜咁，然之後咧就喺前邊個市場嗰度咧就買海鮮。咁啊，然之後咧餐廳咧就係呢度嘅。咁而家10:30都未夠，又未免有少少早，晏啲先啊。咁啊，各位觀眾咧，如果嚟呢度遊玩嘅話咧，首先第一呢度係有高鐵站嘅個名就叫後門，好簡單嘅啫。你話哎呀唔係中意海鮮加工嘅都得，一樣係有小食店啦，一樣係有連快餐店都有來料加工啦，牛腩飯、豬腳飯各種嘅。咁啊又或者係賣海鮮啦，買啲乾貨啦。我見到有當地村民喺度曬緊瀨尿蝦，係啊，剝咗啲肉出嚟曬。喺呢度啦，夫人就話要買少少交貨。等等先，我買少少蔬菜先啦。呢度菜好快，呢度買咗3蚊1斤啦。總之就買咗7蚊半，咁啊2種唔同嘅菜，係好多賣特產嘅店啦，唔貴喎，10蚊咁。香酥餃子啊，我知係咩啦。呢邊係又有賣水果㗎啦，賣蔬菜㗎啦。漁記特產啦，嗱，大家記住，今日咧係一個星期4嚟嘅嚇，完全唔係一個節假日嚟嘅。咁啊，呢咁樣嘅時候咧，又可以更加感受到當地人嘅生活啦。因為我哋見到啲車牌咧，好少我見到一部深圳車，前面有一部，喺停車場有一部，咁啊除咗我之外啦嚇，都係當地人居多。又有蘿蔔啦，又有菜心啦，菜唔需要買啦，苦瓜啦，鹹菜啦，埋都有早餐檔，飯卷一家正前方。好知道今朝一早過嚟呢度食早餐啦，不過冇所謂。係啊，仲有我之前住嗰個酒店咧，嗰度係有早餐食嘅。接落嚟咧，就喺市場裏邊行下睇下，買海鮮。咁啊，預計11點鐘到啊食午飯咯。咁同埋啱啱到貨啊，先頭喺路上我都見到呢部車同我一齊行嘅。咁啊，深圳嘅運過嚟嘅。呢間餐廳咧就係我想食嘢嗰度啦。啱啱到貨，咁啊好啦。啱啱到貨啊，真係。喺呢度好多餐廳啊！呢度有海邊飯店，又或者呢個廣福海景飯店，好似海鮮飯店，唔同噶喎。嚟咧都事不宜遲啦，我哋買海鮮啊嚇，買得嚟、煮得嚟、食得嚟都差唔多11點鐘落肚噶啦。咁我計劃係會買一啲蠔啦。咁啊，如果有食剩少少啊，瀨尿蝦應該都可以嘅。
哦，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汕尾海鮮市場，因為有兩個嘅，一個就呢度，另外一個咧就叫馬公海鮮市場。嗰度咧就冇咁有規模，即係冇室內嘅、戶外嘅，咁啊中意運過去就運過去賣嗰種咯。仲有馬膠丸，即係馬膠魚丸啦，豬肉丸，係啊，呢邊好多馬膠丸，即係佢嗰啲魚啊海產咧賣唔晒嘅，咁做咩做丸喎？攞嚟做肉丸啊！呢邊咧就係菜市場，賣蔬菜嘅，但冇明碼實價。通常冇明碼實價，我都會喺外邊嗰啲阿姨嗰度買嘅咯。呢邊咧就係賣鹹蝦乾啊，應該係吧？或者一啲鹹水魚啊。其實我想食蠔啊，生蠔嘅。市場係唔算多人，因為始終今日唔係節假日啦。確實人不算太多。蟹啦、瀨尿蝦啦、貝咧，瀨尿蝦又新鮮嘅，又或者連呢啲都噴緊水嘅喎。蟹啦、龍蝦啦，各種都有。呢個好啊，蝦靚喎，50蚊一斤，呢排平啊。咁蟹就101蚊。如果唔係要食好多，其實仲有一個食法咧，就喺餐廳裏邊買啊嚇，就唔使海鮮市場加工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發現啊，差唔多嘅啫，係幾大隻。這個拿個筷子比一下，跟筷子一樣長哦。哦。海蝦。海蝦。這個大海蝦。瀨尿蝦都有。哦，好新鮮啊！對對對，基本上都係咁嘅咯噃嚇。有泥鯭啦、蟹啦，我見到有一檔係有蠔嘅，又或者呢個係因為我想揀翻有當地特色少少，呢個係呢個係貝類嚟嘅，基本上都睇過啦，都係同我哋平時去到嗰啲海鮮市場大同小異啦。我已經諗好買邊兩樣嘅魚。就唔係我想食嘅呢度，多少錢一斤？18一袋的呢？一袋的70。這個太多，我肯定吃不完的。哦，這個這麼大的多少錢？這個50。50，那我要1斤這個，因為這個有點小，這個就剛好了。對，好大隻喎啲蠔，50蚊一斤。新鮮嘅，老闆，這個我要1斤，這個對熱鬧啊！我睇中呢個蝦，呢個蝦上次嚟汕尾咧食過一次，哇！上次已經係冇咁新鮮㗎啦。嗱，我估嘅就係有兩種可能，我通常唔新鮮嗰啲咧，佢唔係死嘅，佢係真係海打上嚟嘅。咧我仲買咗1斤絲堪，呢個老細好厚道，啲水全部擎乾晒嘅。同埋咧，你話係1斤就1斤㗎，喺度請緊多過頭。多少錢？63。真係我買嘢係好快嘅，唔似個老婆要睇一輪，諗下先。咁啊，梗係即精明的家庭主婦應該係咁嘅，唔應該好似我咁嘅。買完啦，咁啊而家去海鮮市場海鮮餐廳加工。嗱，老細呢檔啊，當地特色飲品啊。9毛高，今朝喺鋪頭已經上埋啊！4款味道混在一起，有個杯嘅10蚊啫。上邊呢個啦，咁啲名我就不一一讀出嚟啦嚇，我就冇咁嘅水平嘅。之外仲有豬油膏好多小食嘅喎，10幾蚊10幾蚊嘅啫。有冇試過咁早食中午飯？有冇試過咁早食海鮮嘅中午飯咯？實在誇張。先頭買咗3樣海鮮，咁幾錢咧？就等大家睇屏幕啦。證實得到嘅就係咧冇額稱嘅，係全部足斤足兩，而且佢個袋唔係嗰種好重嗰種咧。大家有冇買過快遞啊？有啲快遞袋咪好重嘅，唔係嘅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呢個。呢個係甜嘅，我問咗個老闆啦，我只係講得出呢一句嘅，有少少似啲涼粉草咁嘅感覺。
同埋去到某啲位置係好難啜到嘅。如果人多嘅話咧，要大份啲。但我有個疑問就係人多要大份啲咁點樣食咧？其實都係一杯杯好嘅，裏邊係咁樣樣嘅，好結嘅。同埋老細啱先講咗，即係不過咧，粵東人士都係咁嘅，對自己嘅出品係好自豪。佢話佢哋呢度做咗30年㗎啦，咁啊城區嗰啲咧都冇佢呢度正宗嘅，咁啊有好多咧都係源自呢度嘅，咁大概意思係咁啊，我聽到嘅就係幾奇利嘅裝得嚇，幾奇利。塊咧白灼嘅兩度就上咗嚟啦，係咁嘅。上次咧我喺汕尾另外一個海鮮碼頭買過嘅，咁當時咧我哋見到呢一種蝦咧，佢係會個身體上係白色啲嘅。然之後佢係唔喐嘅，通常呢種咧係喺海打上嚟嘅，即係可能喺啲漁船打上嚟分揀咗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唔游水啊，咁但係其實係新鮮嘅。但係呢個咧我見到係游水嘅，嗱當時講翻當時食到嗰個蝦嚟好鮮甜，好鮮甜。咁呢個蝦咧係點咧？我真係唔知啊！點解而家唔掂住？因為有啲熱。但係咧而家咁睇到咧。季節嘅原因啦，呢個人係咩原因？個蝦身個白點冇咁多，嗱呢個就似多啦，上邊有少少黑白嘅發白嘅。咁第二咧呢隻咧就好似係沙蝦咁嘅，一隻耳啫唔多。然之後咧佢個殼係好硬㗎，咁呢個摸上去咧唔算好硬嗰種，但係都係硬㗎嚇，有啲大隻啲嘅。究竟呢種係養殖啊，抑或是係海打上嚟嘅咧？我更傾向於係養殖嗰個方向嘅。不過食起身先講，同埋仲有嗰種咧，嗰種我啱先講嗰種咧，喺海打上嚟啊，唔游水嗰種咧，係好蝦人買嘅。你係要真係碰運氣，唔係價錢碰運氣，而係咧，即係我哋啲人唔識啊，唔識咁樣，你會導致一種咩情況咧？就係其實佢根本係養殖嘅，然之後就攞去替代嗰一種咁樣咯。嚇，試過就知㗎啦。飲啖茶先，試睇下鮮唔鮮，因為咧一食就知㗎啦。暫時睇嚟呢個殼唔算太硬啊。都鮮，都係鮮嘅，唔係平時我哋街邊食到平價沙蝦嗰種感覺嘅，但好似冇嘗試過啲鮮，都鮮。要好似呢啲咁樣發白，咁當然仲有一個原因係就係季節嚇。不過話雖說回來，上次我哋買嘅係夏天，當時係休漁期，咁漁民點樣打翻嚟咧，就不得而知啦嚇。而家咧就已經過休漁期，應該係會比較肥美嘅，因為冬天啊嘛，即係水溫凍嘅，嗰啲蝦咧要儲肥自己啊，摸起身都好乾脆，可以摸得到嘅。好似呢隻咁，嗱個殼係感覺上係摸上硬啲，但係上次咧我哋食到嗰種咧，佢係會有啲，佢似一個盔甲咁嘅，真係個蝦，佢係會有啲角嘅，即係啲殼咧唔係咁樣圓嘅，咁同埋眾所周知啊，其實呢啲殼咧越硬嘅蝦就越鮮甜嘅，因為佢要喺深海啊各種佢食到嘅嘢都唔同㗎嚇，呢個唔算太硬，但係食起身嘅味道比普通嘅沙蝦要甜。咁你考慮翻價錢嘅話咧，50蚊其實又接受到，同埋老細冇呃情，點係一定要俾個拉佢嘅，同埋個袋唔大嚇，先有講過嘅。同埋咧，我會更中意後邊呢檔，即係我第一個買生蠔嗰檔，嗰個老細咧係好後生嘅，即係話重個頭佢仲攞翻啲出嚟咁嗰個咧。後邊呢檔咧就年長少少，感覺上咧就其實做生意都係咁，梗係想行買多啲啊。一聽
咁啊重手咗攞多咗少少，唔多攞多咗，佢50蚊一斤嘛，54咁冇所謂啦，嗰幾隻蝦咁樣咁咯，都係鮮甜嘅嚇，係有嗰種海水嘅味道嘅，蝦嘅可食率就比較高，蟹咧就麻煩啲啊，但蟹係鮮甜啲。過嚟咧就呢個啦，呢個咧絲堪嚟嘅，咁咧要用白灼嘅方法嘅，咁埋絲堪咧灼好咗咧，佢都係吸住個嘢，因為咧灼嘅時候咧真係拖一拖水嘅，咁啊絲堪就貴嘅，賣23蚊其實都唔算話太平嘅，佢一定係要好快咁拖一拖水，所以咧佢唔開過嘅。哇！呢個要直接點呢個醬汁先得，因為咁慘都係我自己食嘅冇所謂啊！老細呢度拖得好好，個火控制拿捏得恰到好處。你話純生我真係唔得，而且冇佢哋生醃過啊！醃嗰個過程咧，其實冇一個殺菌嘅過程嘅。如果食得到嘅咧，其實生醃係好，但係有時候咧，我覺得生醃咧幾講調味嘅。你話唔夠料又唔得，夠料咧又冚咗啲海鮮嘅鮮味。呢個做法比較接觸，但係確實就對比生醃就冇咗嗰種鮮到不得之了滴出嚟嗰種感覺。咁但係當然啦，生醃啊食唔到啊腸胃炎，仲要貴啲嚇。呢個咧就冇咁容易攞個殼出嚟嘅，而且咧呢啲咧大嘅就容易食嘅，鮮嘅咧都係細隻嗰啲嘅，佢啱拖熟嘅啫，啱拖熟攞啲水，又咁樣燉落去，哇！雖然啊嗰個蒜頭醋啊，我而家食蒜頭醋，又唔會係冚咗嗰啲味道。啲肉都好爽，慢慢咬到後段係食到嗰種海水味、海鮮味。如果空口食會鹹啲，就係潮汕獨藥嘅最重要嘅一環啊，就係絲堪啊。至於其他蝦、鹹蝦嗰啲咧，就冇呢個咁受歡迎嘅。呢個咧新鮮嗰啲咧，呢啲部位啊，睇死起身咧係會好似一滴血咁噶，所以咧又會稱之為血堪。咁啊呢個咧買材料23蚊，嚟到咧就到呢個啦。呢個咧買材料咧買咗50蚊。咁咧我有諗過酥炸，但係老細話冇呢個做法。咁啊一係咧就而家咁咯，白灼我梗唔制啦。50蚊，加工費20蚊，啲蠔好肥，夠肥，咁樣佢有個袋入住。呢一個咧就袋以外嘅，咁你買袋嘅其實一樣嘅啫嚇。同埋好細咧，過稱嘅時候咧出能力係揈乾啲水嘅。呢檔係幾抵買，但係呢個時候咧唔係食蠔最靚。我試過深圳食過一次，比呢度要好。咁啊當然價錢唔同啦，嗰次食咗70幾蚊一斤。肯定係海鮮呢樣嘢咧，季節係好重要因素，同埋品質啊嘅影響個價錢。裏邊呢個部位都好飽滿，係幾滿足嘅嚇。一啖一啖咁樣食海鮮，咁同埋咧，主食我唔會再食啦。啊，當然肯定要一個蔬菜啦嚇。咁啊，至於呢個就唔同大家講啦。大家覺得我可以食得到幾多？呢兩個食唔晒可以一齊打包。呢個咧盡量食晒佢。嗱，如果嚟到後門呢度，有咩值得去玩嘅咧？有幾個地方嘅，百安海灘呢個第一個。據說嗰度咧好悠閒嘅，海灣邊啊有啲
酒吧啊、茶座咁啊，俾客人坐住喺度啊，慢慢欣賞美景同埋美食嘅。咁啊，第二個咧，等等啊，後門天水宮啊，據說係明朝嘅宮殿嚟㗎啦啊，當時落成㗎啦。咁啊，究竟係點咧？咁啊，等陣我都會帶大家去睇下嘅。如果呢度要高鐵站，哇，快到3.6公里。咁啊，繼續往東行嘅，揸車9分鐘啫，幾近啊！至於酒店方面咧，有下邊啲推薦。呢個大家會奇怪點解深汕灣咧？嗱，事實係咁嘅，因為呢度咧其實都 OK 近深圳嘅。呢個深汕經濟合作區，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俾深圳啲企業過嚟呢度開廠。呢個酒店咧應該係附近嚟講係比較好嘅，能看到後門海岸線。咁啊，價格咧就係呢個迷你雙床房，都要400蚊啦。又或者係高級大床房，哇，差唔多500蚊。豪華海景房已經係接近600蚊啦。呢個已經係有會員價嚟嘅。哎呀，仲貴唔好啊，平啲民宿都有，呢啲係民宿嚟㗎。唔係喎，佢都寫酒店嘅。高鐵站咧唔係有叫做深汕灣啊，其實就係後門站嚟嘅啫。咁啊，呢個價錢啦，海景房200。如果同老婆嚟，可能會呢個一線海景睇到少少嘅。百安半島嗱，呢個咧就係近海邊嘅啦，應該係山景海景160幾。基本上就係咁啦嚇，都係以先頭所講呢個格蘭雲天國際酒店就最靚嘅，其他咧都係以民宿為主咯。呢個仲有係喺海灘邊嘅，呢個幾好喎。呢個係海景房，哇！海景房都500幾蚊啊。咁我覺得先頭嗰個會好啲嘅，個更靚嘅民宿咯。係啊，咁同埋而家咧11點12分啫，我繼續嘆我個海鮮啦。呢個時候嚟係幾好玩嘅，哎呀，好難搣啊！咁又可以欣賞到美食啊，又欣賞到海景咧。夏天嚟咧，嗰啲海鮮咧就其實都有價錢貴啲咁啦，同埋有個問題咧就係養殖嘅嚇。而家呢個時間，包括我哋先頭睇見瀨尿蝦都係唔算平，但係亦都唔算話好離譜，好似都係50幾蚊，如果我冇睇錯，而且佢係大隻嗰種㗎。咁啊，同埋最後仲有一點就係餐廳呢度咧，其實都係有海鮮供應嘅，咁啊都係明碼實價嘅。咁啊，你中意行下睇下買下又得，唔中意直接喺度買啫。其實有時候咧，可能喺餐廳度直接買直接食，可能仲平嚇。嗱，我慢慢食飽之後咧，真係附近行就過去海灘咯。終於咧，我嚟到天后宮附近，不過咧重點咧就係呢度，全部都係漁船。咁咧講明咩咧？嗰啲漁船啊，出海打咗魚之後咧，係有好多擺住喺呢度賣㗎。咁嗱，一籮一籮咁，當然啦，唔係我哋啲零售過嚟買啦，係一車一車嚟到呢度，咁啊裝咗貨，然之後就攞去餐廳咯，即係不設零售，即係批發商啦。咁同埋仲有點解天后宮會喺嗰度咧？嗱，以我咁粗淺嘅理解㗎嚇。係點解咧？因為即係出海，梗係要祈求神明保佑風調雨順，係好正常㗎嚇。莫講話以前科學技術冇咁先進，即使嚟到而家都好，你係一個心理暗示。冇科學根據，絕對唔係。我覺得心理學嘅一個好嚴謹嘅科學嚟嘅，係一個好好嘅心理暗示。覺得有神明保佑我哋做嘢咧，就處處即係如雲出海，就唔好咁勉為其難啦嚇。唔知呢個字用得啱唔啱？咁拜完天后咁啊，出海打魚，平平安安啊嘛。咁至於我哋呢啲咧，又嚟參觀學習下嚇，就係呢度入去啦。咁呢度仲有個地方係電動自行車充電嘅。裏邊咧就係天后宮，
正如早幾日我哋喺汕頭睇見啊，通常咧天后宮啊一啲禮佛嘅地方啊拜神嘅地方咧，門口都有個大廣場。咁我而家就識啦，做戲俾神明睇嘅。咁當然啦，唔做戲嘅時候咧，曬下鹹蝦啊，曬下瀨尿蝦乾啊咁咯。至於呢度咧就叫天水宮。咁你話係咪啊？好似我哋翻到廣州嗰啲咁勁香火咩？梗係唔夠嗰種好多遊客。呢度就夠安靜嘅，同埋大家嚟到嘅時候咧，可以慢慢欣賞下上邊嗰啲雕塑啊，係幾栩栩如生嘅。即係佢嗰啲細緻位咧，即係攝影機真係睇唔到啊！嗰啲細緻位咧係咁，你都可以做得到嘅，又會佢唔係木嘅喎。即係我係好粗淺咁學習過，即係睇嗰啲紀錄片啊，講話咧嗰個瓦頂啊係唔可以用全部黃色嘅，皇帝拜嘅咧就可以係全部都黃色。咁佢嗰係少量有啲綠色嘅。咁我入去添個香油錢，就係裏邊就不作拍攝。簡單睇過啊，因為裏邊冇拍攝，但係我睇咗最耐嘅咧係上邊，因為可以更近距離啊。上邊嗰啲雕塑，佢係其實都唔叫雕塑，我才疏學淺啊，應該點形容咧？佢係用一啲應該係瓷片嚟嘅，燒咗個瓷片喺上邊，咁做成一啲龍啊、鳳啊咁嘅形象，好栩栩如生。再近佢嚟睇過，咁同埋仲會有啲演戲嘅公仔啊，咁啊演戲做俾邊個睇？神明睇啦，係咪先？咁啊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就過去海灘望一望，睇一睇，咁啊當消化一下，睇下嗰邊有冇咩好玩，又帶大家去睇下。如果嚟到汕尾嗰度值唔值得去咧？咁喺度揸車過去10零分鐘就到㗎啦嚇，去到再講。終於嚟到海灘啦，呢度叫百安海灘啊，應該呢個方向就係海灘啦吧。同埋係有沖涼房嘅，不過我知道咧係要另外付費嘅。晚上呢度應該係會有啲燒烤檔，而家呢個時間嚟到就梗係冇㗎啦，甚至連奶茶鋪都唔開門添。哦，就係呢個啦，咁又幾靚喎。同埋咧，今日天氣其實有風，但係咧都幾曬嘅，啲冷空氣未到。咁我喺度行下曬下，其實都好嘅。但係如果夏天嚟咧，不過夏天去海灘玩肯定都要搽太陽油嘅，非常之安靜，至安靜啦，非常。咁呢度都有民宿嘅，話對比粵西嗰啲海灘，什麼陽江啊嗰啲咧，係有段距離嘅，但係就勝在夠安靜。放假時候夏天咧，呢度應該會好熱鬧嘅。你可以喺呢度租一個民宿，百安半島酒店。咁然之後咧，樓下又有海鮮餐廳啦。咁而家冇人啊，好正常啦。之後就可以喺呢度落去海灘啦。個酒店民宿平啊，即係海景房咧都係168蚊，雙人房係可以喺嗰個海景房嗰度望住個海。然之後咁樣步行落嚟。如果係好中意睇海、去海灘玩嘅咧，呢個方案就唔錯啦。咁今日冇人係好正常㗎嚇，成個沙灘都係我。其實我講其實啊嚇，係可以游水嘅，只不過即係我唔游啦。第一嚇，就算係夏天都唔係好中意落海水，又好煩我會覺得。第二，因為仲要翻去咧，同埋游完海水可以喺嗰邊洗身嘅。咁你話唔游海水咁樣，天氣凍嘅時候咧嚟呢度租個太陽傘可以租啊嚇，嗰度有得租嘅，坐喺呢度咁都幾舒服嘅。尤其如果先頭嗰啲海鮮未食晒，又或者你係租咗後邊個民宿，咁喺後邊買咗海鮮，有時候咧喺酒店房間咧簡單白灼一下，你冇炒喎，唔得噶噃，簡單嚇，好簡單咁白灼一下都冇問題嘅。我哋都試過啦。嗰次其實唔係好啱啊，去到沙扒灣好似係，咁當時同埋表妹仔哋我哋6個人，
就一齊去喺個房間裏邊燒烤海鮮。個陽台嗰度真係刺激，而家諗翻都好衰。呢度就係一個海灘，好安靜，但係都幾乾淨嘅。佢唔似話去到沙扒灣咁多人多咧，又好又唔好。嗰啲娛樂項目梗係豐富啦，但係就冇咁安靜。既然係咁，其他項目我都唔參與啦嚇。我而家翻屋企翻廣州啦，咁係幾好玩嘅。汕尾呢度，不過我淨係講而家我嚟呢個地方啫。有個少少嘅問題就係、你係要開車嘅。如果唔開車咧，幾麻煩㗎。好似我去呢幾個地方唔遠，但行路就唔好諗啦。咁啊，包括先頭咧，我喺個餐廳出嚟嘅時候咧，亦都見到一部港牌車啊，香港嘅車嘅。咁你話喺香港揸車去深圳唔麻煩，其實喺深圳過嚟呢度2個鐘頭嘅啫，2個鐘頭嘅咋。咁都係一個唔錯選項嚟嘅，夠安靜啊嘛，幾安靜。啲嘢停喺個停車場擺住又得，住個民宿又得，甚至乎載住啲喺停車場停住部車，你喺個車度瞓都得。咁喺呢度後生嘅真係可以啊！你帶啲啤酒汽水嚟呢度坐住傾下偈，吹下水，剝下花生。咁攰啦，上翻部車度瞓。你有時候出嚟遊玩咧，唔係一定要咁商業化，非要揀啲5星級大酒店，係嗰啲梗係好咧，幾舒服啊，又有服侍。咁但係有時候咧，試下呢種遊玩辦法都係唔錯。嚟廣州，而家咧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。飯都唔使煮㗎。哇，健康到啊！你睇下，唔使煮飯。口水都淡喎，食完之後。係啊。鹽都唔多㗎。鹽都唔多喎，原汁原味喎。就係食呢啲湯渣，一般我哋喺屋企就係咁噶啦。係唔煮飯嘅。有紅棗，有後邊白色嗰個咩嚟㗎？嗰啲上次啲椰子啊。哦，早幾日喺西華路買嗰啲椰子。係啊。咁真食嘅邪，係咪先？豬骨又幾時買啊？唔記得啦。豚骨又係嗰日買嘅。又係嗰日買啊！哇，煲到爛晒咯。就係咁樣。就係食湯渣咁就夠噶啦。冇飯噶咯喎，今晚。冇飯噶啦，你想食飯咩？唔食啦。就到呢個啦，當日喺汕頭買嘅嗰個龍眼市場買，上次你話好想買，但係冇買到嗰個。哦。哇，好香啊！香唔香啊？係啊。係啊，香嘅仲。睇住個老闆娘斬嘅。哇，好香喎！呢度係呢盒嘢，呢一袋嘢1嚿水有找。100蚊有找，3盒。買咁多嘅咩？要買咁你以為要10蚊都得嘅。咁你呢度買一隻啊？冇一隻，邊有一隻嘅我咁大？呢個2盒係肉嚟嘅，一盒係鵝腳翼。嗱，呢個都係肉嚟嘅，下邊係鵝腳翼，但個鵝腳翼就咁樣斬開嘅。哦，呢個係鵝腳翼。就咁食得唔得嘅咧？我唔知啊，我邊係識得啫？食咗肚痛唔關我事，應該唔得嘅。我覺得都係煮一煮喎，好似加熱下，就中午食剩嗰啲蝦咯，都冇咩好講嘅。煮翻佢啦，梗係。梗係要加熱啦。你咧就用呢個煲仔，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小紅嘅。小紅。即係個牌子係。電磁爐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絲堪。係咩味㗎入邊？熟嘅，但係攞啲水湯熟過冇味嘅咩都。有啲血咁嘅。係啊，佢係啱熟嘅啫。咁你都煮翻熱佢啦嚇，煮咗食到就食唔到咪罷咯。呢個就呢個係現場食晒喎，好啲嘅。不過我真係實在食唔晒。幾時㗎？中午。可以唔可以？可以啦。晚餐就係咁啦，嗰啲汁水就唔要。唔要啊！啲血嚟，哎呀，倒嗰啲落去。倒咗少少添，仲要，唔緊要啦。我先唔同你分。即係一鑊過。係啊。哦。咁啊，啲味就撈到亂晒㗎咯喎。係咁㗎啦。大概試下味嘅啫嘛。呢個又係擺埋落去，呢個擺咗幾日，不過滷水就唔怕嘅嚇，我同你講。做咩啊？整啲嗰啲咯。要多要啲鵝肉，梗係要啲鵝肉添啦。要啲鵝肉先。鵝肉咧，當時已經見到佢啊，粉紅色㗎嗰啲肉，你食到先好啊。食唔到放翻一隻。係啊，後嚟仲有呢個鵝肉，而家都仲見到少少粉紅色。
上次已經想買嘅，其實又唔貴咁多盒，圍到30蚊一盒，咪咁多幾錢一肉喎。斤啊？我唔記得幾錢一斤啊！夠晒啦，尤其如果天氣再凍啲咧，咁啊好似火鍋咁嘅咯，唔使加熱佢，加熱跟住就得啦。飲湯。嗯，就係咁樣啦。就唔食飯噶啦，我哋你係想食飯可以唔食煮啲。。有呢兩袋，呢個鵝油啊，已經變成咁樣啊，擎住咗啦。呢個係蒜蓉醋，而家我識啊。蒜蓉醋唔使加熱啊，唔使呢啲。蒜蓉醋唔使加，鵝油要噶嘛鵝油。得攞個鑊嘅翻佢，或者攞啲熱水浸開佢。就咁就得啦。哦，幾簡單。咁同埋咧，呢度啊已經係加熱中㗎啦，睇緊標緊煙。呢個又倒埋一齊㗎嘛。呢碗嘢咧係就係咁簡單拼埋就得啦。至於呢度咧，呢度標緊啲煙出嚟已經好香啦，聞到。個絲堪咧基本上就不過都冇所謂咧，絲堪你煮熟啲啊，由佢熟咗就算咧，係。其實都唔應該食太生嘅。係。至於呢煲湯咧，撳錯掣添。至於呢煲湯咧，我哋打算食咗嗰啲先再食呢個。嚟嗱，經過加熱咧，即係啲食物都係加熱下好啲嘅。如果你我就唔怕嘅，係咯，我再煮老啲都唔怕啊！其實係個絲堪啫，嗰啲食到就食啦。咁啊，唔再落啲醬汁落去翻炒，落唔落？哦，落好少少好啦。少少啦。哇！汕頭係汕頭係多去食過潮州，暫時即係經過今次。汕頭多嘢食嘛。係啊，嗰啲牛火鍋好食到曉飛啊！真係啊！哇！等我試一嚿先。試一嚿先，睇下熟未，會唔會太鹹？呢個倒咗落去咧，搞到咧全部變酸。係啊。啊！唔啱味啊。唔啱味。應該係點嘅，唔係倒落去煮。哦，好在啫。好在就攞咁多咋。係啲咁多。其實唔應該加醋啊。我哋唔係好中意食醋。好啦，燶啦嗱，喂，好啦，都可以食得㗎啦。可以食得啦。好，攞出去啦。開餐咁啊，我哋食咧，翻到嚟屋企咧就好簡陋嘅食得。我好期待個鵝腳嘅，其實當時咧我見到老闆娘咁咧，我已經心感不妙，斬開晒。但係而家睇翻又好似幾好喎，咁樣斬開佢，點少少咧，真係唔應該落嗰啲醬汁，但係唔係變差，即係食唔到個原味咯。落咗就唔係變咗滷水啊，係啊，就有啲酸酸鹹鹹咁樣啊。咁啊，如果唔係睇住你落咧，就以為變咗味，但係其實唔係。係可以接受嘅。我係好中意食鵝腳翼嘅，佢仲有個掌翼㗎。我話呢個夠，好入味啊！係咪？嗰個鵝腳翼。送飯都係呢種。其實有啲鹹嘅都。呢個配白飯好，繼續用手食啊！試下嚿鵝肉，我好期待個鵝肉。呢嚿我要㗎。係鴨定鵝啊？應該係鵝啊。嗱，咁我要問你啦，鴨定鵝就你食咗咁多年，係咪啊？哇！呢啲要配燒酒先得㗎。係。或者有嗰啲洋酒咩威士忌啊、馬爹利嗰啲都好。如果你坐高鐵咧，打包一盒喺高鐵嗰度食。唔俾嘅。唔係，咁可以。唔係高鐵俾食嘢，但係即係我意思係最好唔好咁樣做。點解咧？影響其他人瞓覺咯。咁你睇下你坐幾個位？如果2、3個位都係你嘅冇所謂。影響人哋瞓覺啊。要少少加熱下好啲嘅。唔係喺高鐵度可以嘅。
佢唔會好大味啊。我哋唔係我哋，我第一次一去到嗰間食嗰個牛火鍋，好食到不得之了。係嘛？叫咩名唔記得係潮州定汕頭？汕頭，未冇去過潮州。佢啲鵝咧係好腍嘅，係嗰種咧一絲就爛嗰只，就唔係話有，唔唔係好似呢邊啲黑中鵝，係佢嗰邊啲鵝係咁。都食得肉香味。足食啊！呢嚿有啲肥嘅皮喎。嗱，絲堪可能可以，絲堪熟晒啦。甜啲咯呢啲。呢又啱嘅喎。係咯。點嗰個醋啊？嚇！可以啊。絲堪甜嗰個汁啱啊。係啊，翻到嚟屋企都係落手嘅。絲堪唔會太老咩？唔會，我就咁加熱啫嘛。咁啊係。我唔係話煮啊嘛，攞嚟。加熱完之後就咁樣啦。今日中午食嗰陣咧，就都仲有啲血水，但係已經係深色嘅，就唔係淺色嗰種。一樣係咁爽口啊！咁啊，梗係冇中午咁爽嘅咩？可以。呢個蝦咧，老婆就話海蝦咁計啦，但係冇蝦線嘅，講明呢餵啲料唔多。係海蝦野生，我覺得唔係野生嘅。生定死？就係啲麻蝦咁。係養嘅咯，係麻蝦似麻蝦，你但係個殼係硬嘅。硬咁攞嗰啲鵝食。個女係不停食鵝肉。總之煮多少少咯，可能間。唔使。食完啲先。食完呢啲咯。有時候到冬天咧，我哋都用呢個煲打火鍋嘅。少啲，跟住佢多咗攞電磁爐。係用電磁爐擺個煲喺上邊打。煲用得最多。因為可以煮。煎雞蛋又得。係麵包。意粉。加熱各種嘢，輕輕煎嘢。個蝦都幾鮮啦，好鮮味。而且嗰度都幾足稱，即係嗰個後門係一過稱已經。你去咗後門嗰度？係啊，嗰度係另外一個地方。另外一個啊嘛，係啊。要喺城區過要上高速一段嘅。高速邊嚟㗎？係啊。應該係嗰個咩高速啊？唔記得唔記得叫咩高速。深乜鬼嘢？佢嗰度咧係深汕經濟合作區，即係咩咧？深圳有啲廠啊，即係可能唔夠地啊，或者可能你啲排污啊，各種有特殊啲嘅，咁喺嗰度搞啊，咁幾好啊咁嚇。所以當時咧，我見到咗深圳嘅車，包括咧我喺呢個餐廳離開嘅時候咧，都見到一部香港車牌。咁如果你話港車北上咁啊，去開深圳2個鐘頭就可以去得到後門呢度啊，唔係汕頭。海鮮嗰度唔係汕尾啊，後門係另外一個食海鮮比較出名嘅。冇錯。不過我未去過，我知啫。下次去啦，都幾熱鬧嘅市場。係嘛？係啊，小城鎮啊嘛。係，但係啲海鮮咧就我感覺就唔夠馬公嗰度靚，但係馬公嗰度就即係要撞彩嘅，即係佢有冇攞嚟？呢度咧，如果時間啱咧，就有啲漁船埋岸咁咯。不過就大多數都係即係市場見到嗰啲貨啦，冇話有啲好特殊嗰種咯。反而汕尾市中心琴晚去食大排檔咧，就有啲好特殊嘅啲汁啊，嘅嗰啲八爪魚啊、章魚啊。